呢個咧就正門嚟嘅，呢個行，同舊年一樣啦。有隻旗仔，呢個係俾人睇龍船嘅又係。呢個都係舊年嗰個某牌子嘅指定賣廣告嘅船仔。呢個真係屬於龍舟船嘅規劃嘅一隻船。呢隻咧就係劃龍舟船咧，劃線嘅船啊，拉線嘅佢係負責。嗱，你可以數翻望嚟，見到呢啲咧就係旗仔嚟㗎啦，一路延伸過去。